今日咧我都試下用呢個 function 咧，就擺喺個箱入邊同啲公仔消毒嘅。咁咧只需要咧部機插翻電啦，connect翻個 apps 啦，就可以做一個臭氧消毒功能嘅。咁我而家就揀咗60分鐘。咁我一路咧消毒緊嘅時候咧，都會響翻一個 BB 聲，同埋咧 O3 嗰盞燈咧就會斬嘅。1 hour later。咁呢個就係佢完成咗1個鐘嘅臭氧消毒，咁佢就會自己 stop 噶啦。咁呢啲就係消毒完嘅公仔啦。咁除咗殺菌之外咧，仲會去緊啲狗狗嘅口水味嘅。咁大家平時可以攞去洗衣機洗之外，例如有啲可能係唔洗得嘅，咁就可以用翻臭氧功能消毒啦。